我5蚊兩個，5蚊啫呢啲啊！喂，呢盒15蚊啊？係啊，火龍果1蚊一隻。屌你啦，咩係唔係噶？啲大粒啲都仲平啊！咁你係男人，你老婆係女人，又點講咧？而家我哋去一個地方咧，街坊啊、師奶們啊，全部都眾所周知，喺芳村一個好大型嘅綜合市場，有好多街坊專門，就算住天河、老鏈咁撚遠，都要搭公交車、搭地鐵去嗰個地方買餸。以前係直接寫西朗市場嘅，而家叫咗荔灣西朗市場，所以佢縮短咗咧，就叫荔朗市場啊。一車到手，乜都有。帶大家睇下咩叫 BB 嘅世界，好多富婆師奶。排隊買水果喎，幾錢啊？25蚊一箱喎。切高隻袋嘅，放幾喺下面拉翻去。我切鳩佢先。誒，今日9批發。買10件會唔會平啲？今日呢啲好10件都係有。又俾佢玩鳩咗我啲。批發嘅係咁噶啦。喂，點解呢啲大粒啲仲平嘅？又唔係新疆，呢啲大粒啲嘅仲貴仲平咧？咁你係男人，你老婆係女人，又點講咧？即係呢啲都分公乸。我咁甜，我唔信。得你冇鬼用。屌佢就講真，我呢個唔好食喎。嗰隻批發細粒嗰隻好食喎，香嘅。呢隻澀嘅。正咯，你係都唔信我。佢真係冇有呃我喎，我幫佢加料啊，咁就仲正啲。8個半咁撚靚嘅提子，5蚊啫呢啲啊！喂，6個半啫喎，香印咯喎已經，係咪咁唔值錢啊？哇！我哋去日本食呢啲啊，來日縱使千千闕歌啊！火龍果1蚊一隻，屌你啦，咩係唔係噶？你撳得4喂，點解咁平都可以？你有冇錢賺㗎？我冇唔知喎，老細叫幾多幾多啦，又唔係我做老細。紅肉呢啲本地，可能今年咧天氣好啊，雨水少咧就大做啊！喂，有好嘢啊！好耐未見過呢個啊，細個好中意食啊！呢個我一定要買。咩嚟啊？牛油激酥皮布丁，又執2個，我5蚊2個啊！啲師傅啊喺後邊猜緊皮咧。蝴蝶包咧就同雞尾包一鳩樣，都係椰絲放少少奶黃、牛油去做呢個，啖啖都香啊！呢啲實好食，好少呢啲咁嘅手工做㗎啦。而家嗰啲商場鋪嗰啲機器一個個吸出嚟得啦。喂，不如我哋劈翻輪蛋撻先啦！我今日好開心嚟到呢度，可以食翻呢啲回憶嘅味道。以前細個好中意我阿嫲咧，朝早買早餐就買嚿呢啲翻嚟俾我食。嗱，我哋嗰邊仲有幾歲嘅味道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有冇拉拉飲啊？呢度？花生糕㗎，靚仔試下。哦，買1斤送半斤喎，喂。係啊。啲手工唔做㗎，鹽烤。哇，好食喎！好脆嘅啲花生。點啊？夠喉，緊頸嘅。好食啊！唔得，我第一日買盒拉拉俾你啊！睇下嗱，粒粒都咁似鏡啊，可以睇得見嘅。再熱㗎。荷花生係啊，仲熱㗎，係咪啲花生油？全部有花生喎，一啖裏邊有幾粒花生。15蚊有咁。發達咯呢個。好靚。呢盒15蚊啊？係啊。我攞翻酒樓賣翻俾人先。可以。20幾蚊斤啫喎，如果牛肚就貴啲，40幾蚊。嗱，呢間老字號有水靈角食啊，呢啲啊老西關嘅出品啦，失傳㗎啦呢啲。係啊，老西關。一對筷子一攬嗰張，跟住擘開就成為三角形㗎啦。我喺新塘地鐵站新塘南，我老家喺依度㗎啦，做女。喺芳村住咗幾廿年啦。搭車要搭幾耐？大約個半鐘。傳統水靈角靈魂一定要有葱花，如果呢啲嘢走葱就唔好食嘅。一碗咁大碗，11蚊，8蚊一碗瀨粉。哇！呢個平過西華路喎，如果8蚊就。呢度可能就普通。一碗裏邊突然間咬到一粒豬油渣，就會好開心。味道冇問題啊？好好味啊，冇問題，乜問題都冇，但係好食。細個嘅味道，其實食水靈角同食瀨粉一樣嘅啫，都係攞米漿做。工序咧，瀨粉係要壓出嚟，湯底都一樣。如果俾我揀，我都係中意瀨粉多啲。
唉，呢個貴唔貴啊？你買呢啲蕉？呢個買4蚊。 4蚊有7隻蕉啊！喂，多謝。嗱，據聞咧，呢個市場有7萬幾平方咁大，真係行一日未行晒。好多朋友去一個新嘅地方去旅遊好，去體驗好，佢又會行下百貨公司啊，會行一啲景點啊。我咧去到每一個地方咧，都中意行市場，行呢啲咁嘅街市。8蚊斤豬肉啊！嗱，呢個得啊喂。呢個得啊，呢個得啊，啲土豬啊，輕噴噴呢啲嘅嘛。要咩咧？呢啲手要冇水啊嘛。好，要埋佢。8蚊蚊啊！買成檔買晒咯。上電視個平平賣咯。你昨日上咩電視呢？上珠江台啦。行呢啲地方一定要俾心機，慢慢行，睇住啲阿姨去邊檔買，你邊檔揾鳩陣。個百檔豬肉你自己又睇下，一日賣幾多噸豬啊？呢度可以。脆皮老雞10蚊，而家我哋去啲酒樓食啊，佢成日叫脆皮雞，就攞啲老雞做白切雞俾你食。好多人都唔識嘅，就以為嗰隻雞真係脆皮。呢啲啊白身啲咯，我哋揀啦。我自己中意起黃油嘅。嗱，呢啲夠晒日子嘅啦，摸落去咯，20零蚊斤啫嘛，呢啲咁靚。識揾嘅街坊一定會行嚟呢度買呢啲即刻劏嘅雞。我哋啱啱買嗰啲咧都係新鮮，但係咧佢係提早幾個鐘劏好㗎。市內少啊，因為佢一定要有檢疫證嘅。因為我哋喺市區啲市場好少見到有生嘅雞劏㗎嘛，都係集中屠宰，就變咗我哋買嘅好多時都係冰鮮雞啦。乜都有得食，有炒粉喎。係，你好。炒竹升麵都有啊喂。有啊。呢個得戚喎 ，Hello 你好，早晨，你好，真係真心推薦，呢個正雲真係好食，10分滿分我會俾20分。正雲吞，我食好多年㗎。炒個麵仲要跟埋碗湯，呢啲咁嘅細節可以體現出佢嘅出品未食都知得，真有鑊氣喎。同埋個炒工你睇到啊，韭黃。芽菜、洋葱仲係硬刮刮嘅狀態嘅，即係唔會話炒到熟嗰頭啊！一聽到呢啲聲，嚟一聲就一定係好食嘅呢啲。而啲粉絲話極力推薦呢度嘅土豬肉雲吞，有金魚味㗎，亦都好做。點解你食到有肉香，唔下仲有汁咯？佢夠膽落地嘅，俾你睇下咩叫切肉雲吞啊！好嘢喎，又俾你行到一間好嘢啊！即係有水準嘅雲吞麵係好少有嘅，爆得啊呢個，係啊，大力啲都會爛嗰啲咧，真係爆喎！唔點嘢都好食。啱啱稱咗一稱，我哋加埋差唔多買咗30斤嘢。一共咧就用咗204個半，所有嘢就覆蓋咗一日嘅啦，由朝到晚你夠砌嘅，但係冇買錯啫。嗰56蚊買咗5斤豬肉，有排骨，有豬手，有豬肉，唉，真係平。最貴係買咗隻雞嘅啫，如果唔係我哋一嚿水到嘅，夠食幾餐啊陰公。啱啱我哋撞到嗰個老街坊嗰個阿姨咧，佢就話嚟呢度就係好似當去咗一個地方旅遊咁。咁你又可以行下買下，跟住又揾間嘢坐下食下咁就一日㗎啦。跟住又搭翻幾蚊地鐵，超翻去。佢話好方便。拜拜。